Crying never did nobody no good, no how. That's why I don't cry. That's why I don't cry. Laughing sometimes does somebody some good somehow. That's why I'm laughing now. That's why I'm laughing now. Loving never did me no good, no how, no how. That's why I can't love you now. That's why I can't love you now. Lying never did nobody no good, no how, no how. So why am I lying now? So why am I lying now? So why am I lying now? Drop that. Hey, yeah. Hey, Benny，你認唔認得我啊？摸唔摸得啊？今日？喂，你認唔認到我啊？又唔認㗎。喂，你認唔認到我啊？好。呢度啊，Benny。Hello。Hello。哇！跑呢個懵生喎，呢個傻仔。傻仔咪懵咩落去啊？防懵嗰啲啊？咩寵物都得㗎。我唔使啊。你試下。好啊好啊好啊。防濕。去多次廁所呢度入啦，入林啦，前邊。好，我哋呢度入去，轉入去行山路啊！Go go go go！
大家都要準備下先啊。係啦，賓尼都要戴翻手套啊。呢條路喺呢度。好啊，撞下佢膽先啦。呢度有根絲帶，呢度落。嗱，呢度補給啊，梗係唔係啦。等佢 appreciate 下先。起步！起步啊！個個都要踎低過啊！Go go！係啊，好多人知啊，已經行到開晒啊，成條路。搶頭位啊佢，你睇下幾犀利！佢啊正宗穿山甲，轉嚟轉去啊！我同賓尼啊翻轉頭啦，你哋繼續。哎呦，真係閃乜嘢？睇呢個唔睇呢個嚇？有少少古蹟啦，嗱，已經。以前係咪？呢邊有一嚿嘢喎。有個躉啊！嗰陣時疫情嘅時候嘛，喺四圍玩嘅時候。疫情嘅時候唔係淨係去飲茶嘅啫咩？係啊。個Outdoor嗰度可以，狗都可以嚟啊！喂，呢度又有個躉喎，又有一嚿嘢喎。一樣嘢嚟嘅喎。同一樣嘢嗰個，即係以前啲劍。鬧得好，諗起都驚。鬧得好好，一路都錄住你鬧緊。呢度又有一嚿啊！即係沿住其實。咁又唔同啦，跑兩步都值得啊！唔好呃狗啊！呢度又有喎，又有古蹟。又話冇雨落，個 forecast 揼到隻狗咁啊！而家。喂，你睇下個天氣圖係咪有雲？冇啊，頭先 check 過冇嘅。係啊。你落雨落到噼里啪啦啊！係啊，行小心啲啊，好多嘢勾住。咩趌晒籮柚咁啊你？係啦，最緊要解決呢個燃眉之急啊！燃眉之急有幾急啊？好急好急！係啊，某個人啊，魚骨又喺度。呢個魚骨啊？呢個魚骨。滑上去。你嚇窒佢頭先，成個彈起啊佢。係咯。佢飲牛奶嘅咩？咩人奶係俾人飲噶嘛？寫明好啲咯，嗬。寫住啦，乜嘢擺落。隔夜風爐都吹得着。係咪咁即係白酒啊、茅台我唔會啊，我唔買佢做咁。威士忌咧？威士忌都麻麻。佢燒喉啊，因為。咁飲呢個黃酒咯。係啊，我好中意黃酒，花雕咯。乜水乜水咯。前面又有一嚿，我向落行都 OK 啊，呢條路。還可以啊，嗬。上嘅易啲嘅。又有躉啦，又有兩個躉喺度啦。Honey， good 嘅，三個躉喎，4個啊，
呢度後邊仲有一個啊！呢度啊，誒呢度啊，四隻，四個。好似一個起步點咁。嗱呢度指住，呢度落康柏呢條路。康柏嘅寫住。係啊，落康柏啦。好啦，落到嚟呢度，搣翻條康柏郊遊徑啦。呢個牌係52啊，呢個位係52。打正啦，係咪啊？嗱，呢啲就係唔好跟咁貼，咩嚟㗎？唔好跟咁貼啊，打女應嘅。我諗佢係跌咗落嚟，跌唔晒。呢個方向就有錢揾咯，真係係咪？咦？財揾啊！財位啊！有嗰啲。落咗嚟之後，我哋要向呢邊行啊，向左手邊行，再揾路落山。哇！呢隻急不及待啦已經。Go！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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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 哇！啲葉嗰啲葉濕晒，可能頭先係打橫過啊！啲人係康柏嗰度打橫過。濕晒喎呢度，係啊，淋到濕晒。哦，呢度又有一嚿啊！呢邊啦，跟你行啦，跟你行呢邊。生存唔到，生存唔到，太多時間啦係。所以就係唔緊要，點咪有咯。係啊，頭髮就好影好奀喎，呢啲比較奀啲，都唔緊要啦，當最大咪角咯。應下節啦。好，我哋繼續行啦。Annie，繼續落啊，go go go！ 係啊，佢呢度落，佢唔肯落啊。唔使係嘛？唔使索間啦。呢度有氹水喎，可以喺呢度沖涼。而家有咁大力啦！應該有時你撞鬼要晒條路喎。呢又影大冬瓜。係啊，大冬瓜喎。大冬瓜係呱啦啦啦，呱啦啦。Annie go 見唔到水 Go 就 OK 嘅。 go，係。即係。翻嚟呢度好開揚啊！係啊，我覺得真係上一山嘅景色真係唔同㗎嘛。好多人對呢啲景色。係啊，而家幾得意個人。嚟唔嚟啊 ？Come！ 啊，叻女喎！唉，叻女 ，Money，good girl，嚟。犀利！山啊！山啊！康山啊，康怡。我知道啊。康怡喎，康怡先到康山係喎。康怡先到康山。哇，好快喎，咁啊已經落咗嚟嘅。行唔行到落去啊？跟絲帶行咯。呢度係射過嚟喎，射過嚟呢度啊，繼續跟絲帶行啦。點啊，大口狗？呢度有一嚿。上學嗰啲人。哇！呢度有個少少嘅竹林咯。
刻追翻大隊先。哇！咁多個最大呢個躉啦，幾大個躉？呢個躉最大啦嚇。邊個等啊？呢度啊，哦，前面嗰個唔係你嗰個。啱啱啱呢個要影幅相啊！係啊。啊！坐實上啲等就影，係咯，你哋3個影張。啊，好靚啊 ！Hello， 你可以啊，拜個年啦，拜個早年啦。拜個早年。係啊，拜年好啊！啊，馬到功成啊！呢度靚到有樓梯級添啊！繼續落。係啊，嗰個溝通 connection 嚟噶嘛係。如果唔係咧，嗰啲動物啲狗咧會戇居居咁嘅喎。係啊，呢隻手幾斯文，合埋。嗰個東洋山啊，東洋山，茂豪古道西貢，過唔過到啊你？而家佢會唔會清晰啲？可能啲收尾佢同阿坤好似行通咗喎。喺上邊行落去嚟就行通咗，行上去難啲。誒，go go go！但我哋去第一次咧就同埋阿 CG 啲兵，我哋試過睇線啊大家。Bunny go go go！去啦 go！爬啦！嗰度落到嘅你 go go go！呢度有啲難度啦，佢就佢要慢慢睇。唔係嘅佢啫。落咗去睇扶一扶佢咯。係啊，佢都係想睇我落咗去先啫。係。唔使，呢度 OK 啊。逐級嚟啦，唔使托嘅，佢落到嘅，佢落到嘅，佢會跟住我行嘅啦。喂，夠晒位落嘅喎你。好啊，你到你哋4個影啦。誒，我哋4個影一張。係4個影 ，very good，佢得嘅。佢唔拍嗰嚿喎，唔係佢唔拍。咦，少少淆底喎，唉，挺過嚟，挺過嚟，個個都落晒先，個個都落晒先。佢會嚟㗎啦，你哋繼續啊，繼續落。我唔同你哋講啊！誒，我翻轉頭啊！喂，你哋繼續落，而家咪走咗㗎啦，Bunny，繼續嚟啦，跟住。我幫我哋守住先得唔得？踩住咗你咩佢？係啊。夠勇氣咧就入到去側邊落，佢唔知道由側邊落到。會唔會落帶咁樣？唔使。Oh, good girl！ 你使唔緊張？放鬆啲。哇！呢嚿石超線啊！小心啊！路喺嗰邊啊！呢邊啊？哦，過咗啲石頭喺嗰邊。呢度定係嗰度啊？嗰邊。係啊。真整下都唔得，而家 iPhone 得。Yes！ 哇！好在你企得穩。刮到啊！你唞下先啦，唞下。哇！冚落去就麻煩啦。線度啊！幾叻喎佢，搞掂啦！又有一嚿。山坡。山坡咧。原來見到隻野豬，野豬仔，呢度又有喎。呢個係咩啊？軍啊！係啊，呢隻啲豬仔都係。哎，我哋算啦，我哋走啦。唔會。佢行過去驚啫，佢又驚嘅。
見到豬朋友啊！豬朋狗友都出現咗啦。起步位啊，見到啲做咯，咪就係話。即係以前啲人喺度煮飯㗎。係啊，大鑊飯啊！打仗嘅時候係啊。出嚟過我都做軍營咁樣，好似係咪啊？係啊。好食用好大啊！因為有呢個，有呢個。唔係過外公買，係就地。係啊係啊，幫我影翻。落到去係啦。又有等，有等啊！嗱，呢度有個真定假啊？呢啲咁新淨，有。但係佢個 structure 明明係4嚿嘅，次次都係見到2嚿嘅。呢度有靚樓梯咯喎！啊，呢個就好似頭先嗰幅相咁啊，4個喺晒度啦，4個等。啊，呢個靚啊！嚇！唔係喎，都有問題喎。其實應該預埋呢度有個步速嘅喎。嗱，呢度都有絲帶啊。係啊，好彩冇再落雨。你中意啦，兩個都係隊長。哇！聽到車聲啦，已經。啊！呢4個好完整啊！真係呢度攞？係咪㗎？呢度落咗水道㗎啦噃。係咯。咁啊，繼續跟住。咦？係咪要捐過呢個窿咧？個絲帶喺呢度啊！呢度望下先，可能呢度行落去喎，係咪啊？係咯，呢度咁咪唔使捐呢個窿啦，好靚喎呢個窿。呢度有絲帶啊，見到啊，小心頭啊！落唔落到啊？呢度有帶啊，其實都係落翻去嗰度啫，冇分別，都係落翻去頭先嗰度。落到啊！呢度有帶啊，其實都係落翻去嗰度啫，冇分別。哦，都係落翻去頭先嗰度。係咪呢度？要諗下先啊佢。係啊，你行啦，佢 OK 啊，唔使拖佢啊。
狗仔又唔夠膽行鐵梯落，我哋而家行翻轉頭，行呢邊落啦。佢通窿係佢驚啊！我哋行呢邊落，一樣嘅啫。但係呢個你都有一個大個 gap 喎，行前過唔到啊，都唔得，都要呢度上面過啊，一個大啊，係啊，我拖佢啊 ，OK 嘅，不過都唔使啦，佢跟到，好未？Go！唔使落嘅，嗱，另外嗰個山友已經頭先跌低落咗啦，係啦，呢度咁啊，賓記就唔使驚啦，走到影都冇埋啊！佢咧撳住行翻過嚟咧，唔係。所以你都見有啲前輩擺咗個鐵架喺度，俾人哋過嚟嘅就係安全啦，唔好俾呢啲人入去裏邊。咁我哋繼續就快落到鰂魚涌啦。呢度有個建築物喎，你睇下，係啊，古蹟啊，呢個都係古蹟。卵石品啊！呢個係一粒粒圓形嘅石啊，卵石品。飲水。仍然有路，繼續跟住絲帶行啊！咦，要上咩？又上山圍。係咪成紮絲帶？係咯，落㗎啦，唔使上啦，唔使上啦，呢度落啦。我哋放飯啊，收隊放飯啊！呢度門口係收隊放飯。係啊，衛奕信第2段，呢邊就係呢邊有第3段，就落去坐呢個地鐵。翻今朝吃早餐嘅地方放飯啊！好，全日行程完畢。